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咁喺香港大排檔食嘢啦，我通常啦都會必點一個菜式嘅，就係呢個大排檔嘅炒蜆。咁呢個醬汁啦，除咗可以喺超市買到啦，其實啦亦都可以喺屋企自己做嘅。咁今日啦就會分享呢個排檔炒蜆醬俾大家。依家即刻開始。咁做呢個排檔嘅炒蜆醬啦，就調味料比較多嘅，薑、蒜同埋呢個紅葱頭各20克，打碎佢。另外呢度就有大概30克嘅豆豉，大家咧就攞水啦，輕輕啦沖一沖佢，將表面嗰啲沙啊、塵啊沖走佢，先至去用。調味料啦就有花雕酒、茄汁、老抽、辣豆瓣醬、魚露、雞粉、麻油、指天椒粉、生油同埋蠔油。豆豉咧一共30克，咁我會攞10克出嚟啦，切碎佢嘅。咁切碎咗呢啲啦，就會攞埋佢一齊炒嘅。咁啲薑、蒜同埋啲葱頭啦，切碎晒放一邊備用。跟住就到呢個調味料，豆豉大概幾多克到20，魚露25克，雞粉大概15克，白糖2茶匙，辣豆瓣醬2茶匙，半茶匙辣椒粉，茄汁1湯匙，蠔油1大湯匙，然後老抽大半湯匙都得，都唔使全部。麻油半湯匙，最後料酒40毫升，然後將所有調味料攪勻。陳皮啦，攞把刀刮走白色呢啲螺，呢啲螺會苦嘅，刮走就得㗎。然後切碎佢。好，咁而家燒熱個鑊，然後先炒香啲醬汁。嗱，我順帶一提啊，呢個鑊啦係陳之記嘅，不過啦大家唔使專登去買嘅，有好多鐵鑊啦，比陳之記呢個鑊啦就仲靚嘅。咁呢個鑊之前只不過係攞嚟做一個開鑊視頻用啦，就先至專登買嘅。中火將25克油倒入去，先將啲薑放落去。哎呦，先啦，掛住喺度拍啦，燒得太熱。加埋啲葱頭落去，炒一炒佢，炒香個香味出嚟就 OK 噶啦。咁炒到咁上下啦，我就將啲蒜蓉放埋落去，豆豉放埋落去。呢啲係切碎咗嗰啲豆豉啊，炒到個香氣出嚟啦，就 OK 噶啦。咁我將啲陳皮放埋落去，陳皮粒中大啦，唔好太大，唔好炒燶啊。咁啲薑葱蒜啦，嗰個香味啦出嚟啦。咁依家我哋就可以將嗰啲調味料啊倒埋落去噶啦。等入邊花雕酒嗰啲酒精揮發咗就得噶啦。記住一直喐住佢啊，唔好俾佢沉到底燶咗啊。好啦，咁而家嘅醬汁都煮滾咗啦，基本上啦就 OK 噶啦，咁啊可以熄火。大排檔炒蜆醬完成，炒蜆醬啦就做好啦。咁平時大家啦，如果炒啲貝殼類啊、炒蝦蒸魚啊，都可以落少少落去㗎。咁啦，呢個醬啦，仲有一個材料啦，大家可以放埋入去啦，就係嗰啲乾嘅紫蘇嘅。咁因為我揾唔到啲紫蘇啦，咁我就冇買到。咁做完個醬汁，我就放喺樽入邊，然後放雪櫃啦。通常2-3個禮拜我都會將呢啲醬汁用完㗎啦。咁依家啦就簡單啦，做一個炒花甲俾大家。咁我呢度啦就市場買咗啲花甲翻嚟，就浸咗喺啲鹽水嗰度，等佢吐啲沙出嚟先嘅。將啲水倒走佢，煮滾啲水先。加啲油啦，等個鑊潤少少。好啦，咁而家啲水煲滾咗啦，咁我就將啲花甲倒入去。咁我而家啦，首先咧就會煮開咗佢先嘅，就預防啦佢有啲死咗嘅花甲喺入邊嘅。一熟咗啦，就即時攞佢出嚟。咁臭嘅，咁呢隻花甲就冇開嘅，我懷疑佢就死咗啦。係啦，死咗嘅，水入邊咧就好臭嘅。呢度就有啲薑葱蒜蓉同埋辣椒。仲有啲葱段嘅。咁而家首先燒熱個鑊，加啲油，將啲薑葱蒜辣椒放入去，個香氣一出啦，就即時倒入啲花甲就得㗎啦。加入整好咗嘅炒蜆醬入去，我呢度落2大茶匙，大火將佢炒勻啦，就係㗎啦。葱段放埋落去。咁呢個炒花甲啦，就完成㗎啦。做咗醬汁之後啦，你就唔使另外啦調嗰啲調味料㗎啦，直接啦去炒佢啦就 OK 㗎啦。排檔炒蜆完成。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呢個 video。走前記得點個 like 支持一下。下一期鐵板汁，到時見。